知道10日冇得上網，見唔到阿輝係一件好悶嘅事，但係我就知道我想見阿輝啊，我真係好想見佢啊，可惜啊，結果嗰晚我上網嘅時候都見唔到阿輝。我記得咧嗰邊咧街口有間機鋪噶，不如我哋行咯，快啲啦！喂，咦？點解間機鋪咁早收㗎？我頭先啱啱想同你講，我係而家法例規定，遊戲機中心嘅營業時間係唔可以超過午夜嘅12點噶。所以你猛咁拉住我都冇用噶。係咩？乜依家啲機鋪只有開到12點㗎咋？係幾時嘅事啊？喂，小姐啊，呢樣嘢有咗好耐啦。吓？咩喎？人哋唔知啊嘛。自從我上一次同我諗出嚟之後，就一直都冇嚟追個消息。我今晚都有再上網，希望會見到佢，但係每晚都只係失望而回。我諗咗好耐，好努力咁諗翻上一次我哋傾偈嘅內容，諗翻到底我係咪講咗啲乜嘢令到佢唔開心、唔高興？但係我真係諗唔到。我開始覺得好多嘢都冇晒心機。冇心機翻學，冇心機上堂，翻到屋企冇心機睇電視，冇心機聽歌。連阿冧有幾次約我出去，我都冇心機。於是我就話俾佢聽我係病，而推佢嘅約會。不知俾我今日上去揾到佢。Hi，好耐冇見啊。係啊。而你愛的每個構思